國安法嘅訂立咧，其實好理所當然嘅，但係點解會有一啲咁嘅負面言論咧？純粹係政治原因啫嘛，就係有人想顛覆香港成為佢嘅工具，而影響我哋一國兩制，影響我哋國家嘅發展。圖謀呢個人見到你而家有法律唔準佢咁做，佢一定係攻擊你㗎，希望你冇，就算係有，我都一定唱衰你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哋嘅挑戰嚟嘅，我哋要將我哋嘅真實情況話俾佢聽。但係事實勝於雄辯啊嘛，時間係最好嘅證明。我哋由我上任嘅時候嘅經濟負增長3.7%，到變成正增長3.3%，到再正增長2.5%，同埋而家我哋睇到繼續擴張，大約係2%到3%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因為有安全穩定嘅環境，我哋經濟可以繼續擴張。